緊。我哋好似球館咁，哎呀，唔玩啦今次。原來啲龍幾啱佢哋喎，幾開心。呢隻最細嗰隻。唔中你計啊！悶啊！哇！好大力啊！佢都圍起住。其實你咧最好咧，你除鞋入去坐低喺凳同佢玩，因為佢出嚟會好緊張。有啊，一年唔使手機啊。有啊。佢一緊張